大家好，咁啊，翻到嚟星期一啊，下昼开市市况啦，咁啊，咁啊有 Gary Sir 啊，同埋正南啊，咁啊，同埋我喺度啦，咁同大家睇住个市嘅，咁啊，大家好，咁啊，系啦 ，Gary Sir， 大家好啦，身体健康嘛？点啊？身体我惊惊紧，而家仲好紧，系咪啊？都可以嘅，都可以嘅。系咁，而家今日就劲啦，咁啊，隔篱台又。死上啦，咁好多人都关心佢啊，咁啊希望身体健康啦，尽快可以 take care 翻啦，咁报翻恒指先，咁做紧22441点啊，跌紧325点左右啦，咁啊个市越跌有啊 ，Gary Sir 点睇啊？咁啊都好，其实都大家都睇到啦，而家俄罗斯同埋乌克兰越搞就好似越大煲咁样，哇，真系～你覺得會不會打核戰啊？真係唔真唔奇啊！真係好難估喎、啊，依啲去到依位，其實講真，去到係咪絕路啫？咁真係喂，講真係咪都死嘅？上個星期嘅同小珍做節目嗰陣時候，我都話一開波打咧，普京死咗噶啦，即係俄羅斯死咗噶啦，即係無論你打贏打輸，其實你嘅經濟制裁都會好貼心啊！以後都有歐美好貼心咁招呼你啦。咁而且咁而家唔係講佢贏緊喎，仲係有可能打唔贏添。啊，亦都見到其實個冇一個好 ready 嘅落出城又好，唔同嘅嘢都唔係好 ready 去打呢場仗嘅時候，行到呢步咧，其實我諗佢自己都係一個點講咧，唔係按住個 plan 去進行。咁所以再落去嘅话，其实件事喺俄罗斯 position 越嚟越核突啦。但系其实我反而睇嘅已经唔系俄罗斯同埋乌克兰嘅问题，反而系翻去本身香港或者内地啦，可以直接讲系中国嘅 position 啊。咁啊，今日俄罗斯啦，明日就中国，咁大家都越睇越。呢件事可以投放翻落去台湾或者 even 大陆个 market 嘅身上咯，即系嚟紧嘅制裁或者嚟紧嘅中美或者东方同西方嘅冲突咧，可以睇到越嚟越大镬啦，可以咁讲。咁你又点睇咧？正南好似熄咗个麦啊，正南系嘛 ？Hello， 见到个口噏噏，系听到啦。咁我自己咧就冇睇到咁差嘅俄罗斯嗰方面，因为只不过系佢嗰个冇准备咧，所以话所谓话冇准备啦，其实只不过系讲紧而家打到去基辅，而家罕见啦。但系咧，其实呢样嘢唔系佢想嘅。因为你见到佢嗰个派兵咧，其实佢系用一个营级，唔系一个团级，咁啊费事即系做得咁核突啦，即系屠杀咁啊嘛。咁啊，你话系咪真系咁差咧？如果佢喺佢方面，即系金融嗰方面，咁其实 SWIFT 嗰个制裁咧，其实就要睇佢持续几耐。因为其实俄罗斯喺打呢场仗之前咧，就已经有呢个6300亿嘅美元嘅外汇存底啊。另外咧，同埋实际上而家德国嗰边咧冬天啊嘛，咁啊佢话而家德国嗰边咧佢个战略储备最多7日，咁即系话如果你一话要制裁佢，调翻转头俄罗斯话要删佢天然气嘅，咁样佢系咪最系咪挨到7天咧？你要记住人哋系民主体制嘅，咁啊欧洲嗰边其实自己都要受翻，咁啊其实佢又唔系完全冇准备嘅，我觉得，咁啊睇挨几耐啦，所以呢、這个即系。调翻转头嚟讲，我哋都系继续睇个市嘅话，真系向下睇噶啦。系，咁啊，嗱，我自己个人觉得咧，就系喺个咁唔太平嘅局面，就系我哋啲投资者点样可以太平咁样过渡啦。咁啊，嗱，我喺今个礼拜咧，我都做咗两个动作嘅。咁啊，临到礼拜五嘅时候咧，见到个油价突然间插咗落去咧，咁我就买多咗一张油，同埋咧买咗一张银咧。去做一個 hedge 嘅，
因为本身咧，我即系都知道啦，我啊买嗰啲银河，咁我又唔甘心咁样走啊，见到今日银河啊，而家都系肉酸噶嘛，都唔系靓仔嘅，就跌咗4% 落去噶啦。咁但系我又觉得，依家冇理由噶，38蚊揸上嚟咁样，咁啊沽咗佢，我又唔咁心塞。咁唯有点咧，就系买张油去做一做个 hedge 啦。咁啊嗱。咁啊，油嗰方面咧，咁啊跌到落去，咁上个礼拜尾咧就礼拜五我记得咧，去到成92蚊落过去91蚊嘅，咁我觉得，咦冇，即系长仗啊，点会咁快打完咧？普京记住系一个本身系一个好硬啊，同埋佢本身都系工人嚟噶嘛，咁啊所以咧，我啊觉得呢场仗咧冇理由就系咁短时间即系搞掂啊。咁我決定啦，買多張。咁結果咧就係今日咧翻到嚟，咦又上翻97蚊啦。咁所以咧，觀眾朋友可以留意一下咧，就係我先就留意一下啲883啊、857先啦。咁見到今日咧都仲抽升緊上嚟嘅。咁但係你話係咪相關程度好多咧？我又覺得唔係相關程度好多。咁但係咧，你話你唔識買期貨有啲咩買咧？咁我覺得883同857咧都係幾唔錯嘅選擇。但係咧銀又唔同啦，銀咧你睇翻只815啲人又話問啊，有問過，喂買唔買好啊？喂都係叫做中國白銀啦，係咪？咁但係你會留意到咧，其實同個銀嘅期貨咧有少少係唔同啊。咁我就覺得真係有啲驚嘅。咁所以咧815同埋1815咧，你就唔好諗住咧當係佢係一個銀嘅期貨咁樣用啦。你見到咧而家都仲係跌緊落去啊，但係咧期嘅期貨咧仍然係升緊嘅。咁啊，首先咧，呢度就要俾個 tips 大家先啦。如果你真係 hedge 嘅話咧，期貨嘅油咧係暫時都做得唔錯嘅。咁同埋你見到啦，而家跌落嚟啊，喂，越跌越有喎、哦，你真係驚驚死啊！因為咧，恆指啊，大家可以睇翻幅圖咧，其實已經跌穿咗咧，講緊係22,750點咧，就係喺2021年咧12月20號啊，星期一咧做出嚟嘅低位啊。咁而家咧再賣向咁落去咧，下一個支持嘅位咧，其實已經要到22,100點噶啦。咁所以咧，大家真係要小心，盡量咧就減緊啲貨咧，我覺得穩陣啲嘅。係，呢度點睇啊？呢度係啊，都係啊。咁啊，其實啊，之前最主要啦，都係啊反彈嗰陣時都大家喂，即係 Gary Sir 都講啦，25,000嗰位其實鐵頂啦。即係真係好難升穿，亦都由 high 個高位之後即係上落。咁、之前都講啦，兩樣嘢啦，第一就戰爭啦，咁 which 發生咗啦。咁另外加息嗰度，就算而家吹話，喂，會唔會因為戰爭問題令到加息嗰、那個趨勢啊或者速度咧減慢咧？咁所以其實過去美股咧幾日都有得彈下，但係跟住今日咧，其實都已經回翻曬。咁最驚都係兩邊夾啦，咁長仗就接住慢慢磨。另外一 part 就係個加息又會繼續進行，因為始終我覺得加息嗰度其實都冇得走，即係就算你呢、這個蘇科俄烏嘅衝突持續落去都好啦。咁要搞到美國因為咁樣唔加息咧，又唔係太睇到，因為大家見到其實美股嗰邊嗰堆啊，全部業績真係唔差嘅，咁亦都見到好多唔同嘅數據咧，顯示嗰邊嘅經濟咧係的而且確係 keep 住增長到，咁都係喺港股嗰度反而真係要第一睇住啦，咁個市真係繼續挫去噶，咁穿咗之前個低位之後咧，我諗可以行嘅，咁之前度過就21,000八左右呢個位啦，咁其實都係好窄嘅。得嗰幾百點嘅啫，咁如果有啲咩事咧插落去咧就痛，咁所以有貨嘅自己睇實啦，即係啲嘢唔係咁似樣嘅話，沽咗去袋翻錢落袋咧，咁就叫做比較穩陣少少，即係唔需要喺啲咁事冒太大險先咯。丁南點睇啊？我想即係承接翻加息嗰樣嘢嘅，就想問一下 Gary Sir 嘅。咁而家就話得人打仗呢嗰、那個加息可能會放慢啦。但調返轉呢因為而家有呢個戰爭喺度呢，咁你能源啊石油啊天然氣嗰方面個價格呢係預咗會升㗎嘛。咁其實調返轉其實係嗰個通脹係會嚴重啲喎。
咁啊，其实佢系未必有嗰个环境系俾佢放慢，而系可能会要佢系更加急促嘅加息添。阿 Gary Sir 点睇咧？我觉得咧有少少俄罗斯咧系特登做个局面出嚟，因为你毕竟咧资源咧都系讲紧资源国咧一定系喺俄罗斯度噶。咁佢行得呢一步咧，佢就预咗系夹高个资源率啊！你见到其实油咧曾经系压过落嚟嘅，美国嗰边咧亦都系讲紧咧就会释放一啲咧油嘅储备喺度嘅。咁但系佢你见到啦，佢释放咗出嚟之后咧，好快其实今日咧一弹咧弹翻成5-6% 上嚟，即系话佢呢个操作咧实际上都未有效啊！再加上其實佢而家喺咁高位度咧，你見到提供咗好多軍事嘅裝備出嚟，一定咧就係高位出緊啲貨噶啦。咁佢而家軍事嗰邊，咁你計落啦，無論係邊一個國家咧，其實喺軍事上面都係冇著數嘅。俄羅斯冇著數就梗噶啦。咁啊，學阿 Leo 話齋，我係咪都係輸噶啦？係咪你係咪都制裁我啦？咁一下咧就已經係逼到佢冇得轉身啦。但是美國一樣咧，係冇得轉身啊！你見拜登出嚟講咧，佢都係咁講啊！嗱，你一係咧就逼我制裁佢，一係咧逼打第三次世界大戰。但係全世界冇人想打第三次世界大戰噶嘛，係咪？所以咧，佢而家都騎虎難下。嗱，唯一你會話咧夾咗喺中間嘅中國咧，有少少著數位嘅，就係美國咧已經忙住咧，究竟喂我要將我啲航空母艦究竟擺喺俄羅斯好啊，抑或擺翻喺南海度？咁似乎咧有少少轉身嘅位咧，就俾咗中國啦。咁嗱喺呢個局面底下咧，其實中國都冇乜著數啊，因為你封咗俄羅斯嗰邊嘅資金同埋嘅合作，其實對佢嘅影響咧亦都係大嘅。所以而家好講咧，就係個時期究竟有幾長啦。如果佢係可以喺2個禮拜會邊喺1個月裏面咧，將呢個戰爭可以減低成為一個衝突嘅，或者大家坐低有得傾嘅話，咦？似乎咧今年咧都仲有得玩下，喺秋季嘅時間咧個經濟局面可能有少少扭轉。但係如果一戰事係拉長，甚至乎係有第三個國家已經牽涉到嘅話咧，依場仗就唔係一場細仗，唔係細仗嚟噶，唔係少少嘅衝突，可能成為一個咧真係第三次世界大戰一個火頭咯。咁最驚係依樣嘢出現，所以咧今日咧大家都好希望啊，坐得喺度咧都想世界係和平嘅，咁亦都唔好將件事再推得咁危險咧。我覺得咧咁就係會安全啲。對於我哋係啦，咁對於我哋資金嘅話咧，記住就唔好投放太多啊。咁啊 ，Leo 都講得係啱啊。喂，有錢咧梗留喺身嘅啦，留喺出面好危險嘅。係啊，大佬突然間走難搭飛機都要錢啊！喂，即係。我哋要可能阿精南，你又熄咗个麦啊？你开翻个麦先啊！要系啱啱再连过，系我听到你讲嘢。OK， hello， OK 啊嘛，系啊，我听到，听到，我讲系我已经即系搣教翻嗰个唔系定音，听到 OK。咁所以大家阿 Leo 就话走都要钱啦。喂，睇嚟我哋咧几个都要揾另一啲安全屋啊。睇下邊度安全咧，要匿埋。你知啊，打黑戰唔係咁簡單嘅，要地底都要收到 WiFi 先有用。係啊，所以即係大鑊啊！啊，爆個核彈，大家即刻唔使走啊，氣化變咗一個形啊！咁啊，當然啦，去到呢度都要答少少問題啦。咁啊，有人就話：喂，9988可唔可以買咧？咁上個星期出咗業績啦，就比較都唔係比較。都真係幾差，咁啊跌咗成按比啊70%+，咁啊去到依個位啊9988今日都創咗一個新低啦，咁啊接近100蚊左右，而家仲102.7啊2.5%，啊9988點睇咧 ，Kevin Sir？ Hello。Hello，Gary Sir， 系听唔听到？又翻翻嚟，系啊系啊，我哋系啊，睇紧咁9988，系我就觉得咧9988蚊咧，我就预咗落100蚊噶啦。咁你见到个势咧，都系全而家系历
市嘅最低位係100.7，由今日咧做出嚟嘅。咁但係咧，通常咧以我哋咧一係就唔講，一講咧所謂嘅歷史低位咧都係愛嚟突破嘅啫，即係新嘅紀錄嚟嘅。咁啊，所以咧我都覺得係100蚊留下啦。咁所以如果有朋友係要 put 嘅話咧，我覺得100蚊依一下咧，基本上我都覺得落去就等噶啦，就唔會咁短期裡面咧會彈翻上嚟咯。咁啊，所以有貨嘅我建議你啊走一走。如果你係冇貨嘅話咧，真係要學即係頭先講嗰個 put 一下，仲著數啊。嗯，係咁啊，大家其實今日咧朝頭早個市都冇咁差嘅。咁啊，而家借個勢咧，其實懟翻曬啲 tech 股就繼續落緊啦。如果大家有睇到啊，嗰個恆科指咧，其實都跌緊成1.幾%左右。即係其實短期嚟緊係咪都係跌呢堆 tech 股啊？係翻翻嚟，所以咧 tech 股咧，你見到咧今日都冇乜運行噶。你睇下只78，你就知啦。越沽又系越去越有力嘅，即系你谂下最惊嘅呢啲咩人，越升越有力就话正嘅，大佬你而家越沽越有力，越沽越大成交，咁你即系话咧冇乜人系想咧喺呢个市场上面咧留翻啲货翻嚟，同埋咧你见到咧近期个低位啊400蚊嘅啫，其实好接近噶啦，跌多5% 就搞掂噶啦，所以都要小心一啲为妙，我就觉得。次系 put 落去又稳阵过买翻个升上嚟咯。系咁啊，啱啱有人问只7000啦，咁啊 Gary Sir 答咗你啦，咁小心啦。咁啊，另外都系啦，一啲反弹翻嘅股票，例如3690啊，都有一个跌幅嘅。咁而家做紧166.9啦，跌紧2% 左右啦。咁朝早一开市嘅时候都升1.5% 嘅，咁啊后屘跟住市落翻嚟，咁啊大家要小心啊。咁今朝早其实都。个市其实都跟住打一弹嘅，咁真系都有80多点俾你，咁啊到到而家啦，跌紧300点左右，做紧22,475点啊，咁啊今日成交都唔少喎，咁但系跌市有一个咁嘅跌幅咧，有一个咁嘅成交咧，大家真系好似啱啱所讲啦，睇住自己钱，咁啊年期真系冇钱买飞机走咯，咁大家都要。保守少少，系啊，所以要搭船噶啦，就嚟，我哋要整翻两只舢板或者整翻两只游艇翻嚟搞啊！正南，你预备咗未啊？我哋架艇，洗头艇，我哋点啊？正南，你啲车股点睇啊 ？Sorry 啊，我头先听得太，头先我听得有啲唔系好清楚，Sorry。我唔紧要啊，你冇话真系跌沽落去，你真系当241啊，1833嗰啲图。窒咯，正啊，又唔见咗啦。Sorry 啊，又窒咗啦。系啊，唔紧要啊，你落咗，你咁快已经落咗地底啦，已经，你睇嚟要走烂咯。Leo 系嘛？系 ，Hello，Hello， 又翻嚟啦。Hello， 我记得正南，系啊 ，Hello， 我听到 Leo 问我车股啊嘛。系啊，车股点睇啊？紧要，阿正南咧，暂时咧匿埋喺地底度，咁啊，但系车股咧，我见到咧，今日只比亚迪啊 OK 喎，唔跌落去喎，反而就。佢見到咧，佢而家咧就係報緊咧236蚊，係冇上冇乜上落嘅。咁啊嗱，唯一一個好處就係咩咧？佢冇乜上落，咁但係咧佢嘅成交額都唔大。咁睇嚟咧，佢而家開始咧真係要橫行啦，因為你見到條10天線咧開始係打橫行，咁啊20天線咧喺度等緊。咁啊，所以咧我哋觀察多幾日咧，咁啊只比亞迪睇嚟咧就會知道佢跌夠未啦。系咁啊，比亚迪就冇咩点跌啦，但系大家要睇翻只1755啊，同埋2333啊，1755而家涨14.34啦，今日跌紧5.4% 嘅，咁啊，另外只2333咧都系回紧嘅，咁啊做紧16.32啊，跌紧7%，咁啊
呢兩隻車股其實之前都講啦，其實佢哋唔係唔做電動車嘅，咁啊，但係喺電動車嘅每個月嘅銷售數據上邊咧，都明顯啊，即係以咁嘅 size 或者以咁嘅規模嘅公司嚟講咧，都係做得比較參差嘅。咁啊，所以 even 去到175咁幾千億嘅車期咧，都 keep 住由高位嗰個水緊落嚟。咁啊，即係2333更加係即係。睇個陰陽燭啦，或者睇翻個圖表啦，45到個隊落去嘅喎。正南有咩睇法咧？即係而家其實基本上嘢咧就分三樣啦，一就係一一，另外一個咧就係新勢力三傻，跟住就係依堆嘅舊嘅車股。依三個唔同嘅車股咧都有唔同嘅走勢，點睇依啲咁嘅車股咧？我就是咁样讲，即系如果你系要投资即系新能源车咧，都系买翻蔚来嗰扎嘅，即系三傻啊嗰扎。但系咧问题系咧，早一段时间咧，可能一年左右啦，其实个市其实炒得好劲嘅呢啲股。咁啊，你见到175啊、2333嗰啲咧，其实你要做沽咧，你真系 copy 做241啊、1833咁样，你就可以睇到点样沽落去嘅。其实。9988都有啲咁嘅样嘅，其实你真係将幅图呢 copy 喺241-1833咁样呢，你就知道其实呢啲股系冇得揸，唯有继续沽落去囉，即係长揸啦，红仔都可以。Hello。 咁啊 ,Gary Sir, 点睇呢车股呢，即係啱啱就叫111就比较好啲啦。咁啊，但係另外因为好像是蔚来的，那星期四就在香港挂牌的，那些新势力怎么看呢？175和2333呢就宁愿沽呢就好过买升了，相反地呢你说揀的话，揀的小鹏呢好可能呢就着数一点，如果你真的要揀的话，为什么呢？看回北水那方面，你看到呢近这两个月呢它都是入得比较多的，入了差不多成11.多亿的，所以呢它有北水支持的情况底下呢，这么多只要揀，一是就揀只比亚迪，一是就揀返只小鹏，我觉得会安全一点。但是你说是不是现在这个时间一定要买呢？我觉得就即是比我就等多阵先，我就不宁愿这么高风险走入去咯。系咁啊，大家都会睇路啦。咁啊，喺销售数据上边睇咧，只9988啊，咁明显比另外嗰两只新势力咧就好啲啊。咁 keep 住都可以达标，咁大家可以睇住啦。咁但系今日小鹏都跌2.3%，做130.6嘅。咁啊，大家可以睇住啦。另外有人问啦 ，Gary Sir 883啊，喺呢啲位咧，而家可唔可以考虑下入翻啲咧？883咧，其实咧早几日咧去到油价100蚊嘅时候咧，佢啊做到差唔多成10.4咁上下嘅。咁啊，现时咧油价其实你讲紧咧都有而家应该又去到97蚊啊，啱啱睇完啦，睇下先吓。因为咧，临食饭之前咧，我都望过一眼咧油价嘅。咁油价今日啊，而家已经去到96.8啦，都系一个高位嚟嘅。咁你话有冇机会再冲翻上去100蚊咧？其实就真系好大机会，我觉得。咁你话现时你入唔入？你话有少少嘅升幅喺度，但系你就唔可以去谂到突然之间好似之前咁噶啦。再升多10%-8% 咧，就难啲噶啦。咁但系你话现时有冇一啲嘢可以补到指，即系指下自己啲蚀位先咧？咁都仲 O K 嘅，有少少嘅升幅喺度咯。系咁啊，大家留意一下啦。咁啊，另外系另外咧，其实咧就只股咧，其实都值得讲下嘅，就只1961啊。近排个市咁差咧，其实佢又系咁冲上嚟，唔知阿 Gary 成点睇咧？即1961咧，其实上一次咧，我哋做节目嘅时候咧，都讲过，本身咧喺2月8号嗰日咧，其实咧做咗一个转货，我哋叫卸仓啦。咁啊，当日咧我都做过一啲analyze 出嚟啊。咁佢转咗仓，咁大概咧转咗差唔多成亿嘢噶啦。
咁而家咧就慢慢炒緊上去，咁啊計個條數啦。本身呢只九尊數字互娛咧，又唔係有啲咩大買賣，又唔係突然之間賺好多錢，咁但係咧會唔會係借錢做另外一啲嘢咧？正所謂就係生意淡薄啊嘛，係咪？不如就賭博。見到今日嘅成交額咧都係330几万嘅啫，咁佢浪如果真係攞咗去借錢去浪貨嘅話咧，咁都浪咗成億嘢啊！咁有機會可以再上得多少少嘅，咁我都睇好呢只股票，我覺得係可以再上翻去過7轮上嘅。咁啊，個市就而家上翻啲啦，就上翻去即係挨近22600嗰啲位啦。咁啊，達市成交就800亿。咁啊，其實都冇乜嘢好做嘅，其實真係睇定呢個市先啦，因為其实美股嗰边咧都开始有啲穿位咁样嘅迹象咁样。系啊，咁啊最即系其实咧有几样嘢我哋就谂下啦。咁啊，第一就系谂下我哋自身，咁因为点解咧？啱啱先讲完啫嘛，会唔会禁足7日啊？听日就3月啦。如果禁足7日嘅话，咁啊个市又会点样咧？咁啊嗱，我哋谂好第一食咩先？我今日落到去。我只是买什么呢？不是买验孕棒，买验身棒啊，大佬。我都怕奶奶你的。那就下去买，跟着一盒拿出来呢，给前面几个阿婆已经执了10几20支，我得回几支，你买不买？焗买啦，是不是？好啦，跟着我想着再去超级市场扫下这货啊，点不知去到个架度呢就乜都冇嘅。咁你又想下啦，最后尾呢就是落到去个市场再。啲人買唔到嘢，經濟又一定唔好啦，係咪？咁你喂你有冇市先？開唔開市啊？其實咧，嗱，如果唔開市啊，醖釀住一啲嘢嘅喎，大家唔好以為唔開市咪好咯。嘅時候冧咗落嚟啊！你點知禁足啊禁市嗰幾日會唔見嘅？你唔知啊嘛。咁所以咧，我哋要諗下，喂，究竟係咪要？集啲货集得咁耐先啦，嗱，我自己手上面咧就两边咧就 hedge 咗啊，即系无论佢依轮大升又好，大跌都好咧，对我嚟讲影响咧应该就系好少，即系似乎咧我个 portfolio 开始横行状态噶啦，咁啊，点睇啊，正南兄？其实冇啊，你如果一禁足咧，真系乜都唔使玩噶啦，你即系留喺屋企，即系如果有股集炒就继续炒咯，冇股炒真系。快啲揾啲嘢食先好啲，冇嘢食好大镬啊！呢度买咗嘢食未啊？我都系食紧午餐肉啦，而家。哎呀，我都系。上年疫情嘅时候，咪成班一齐抢粮嘅，咁啊，其实我谂个个屋企都有啲午餐肉丁啊，公仔面，我公仔面食咗成年，我都未食晒，所以其实应该死唔去嘅。咁另外有个消息啦，1978啦，聚福楼。咁啊，其实出咗嚟都好震撼嘅，尤其是阿泽啦，咁好唔开心。咁最主要系咩咧？牛角啊，佢 so call 旗下嘅餐厅咧，都唔做唔掂啦。做唔掂嘅意思唔系佢真系冇生意，系个环境咧好难 keep 住落去 operate。唔止食客嘅时间受限啦，呢份佢翻货啊，其他嘅成本都有一定嘅提升咗。咁其实讲紧大家都知嘅餐饮行业，其实个利润讲紧真系你睇好多唔同公司嘅公告都有10%已经好尽。咁如果系呢啲咁情况通胀又好或者都系会令到坊间嘅餐厅餐饮业好难运。咁啊，所以其实都有个消息话唔同嘅餐厅，例如泰兴啊、大家乐啊呢啲民生少少嘅餐厅咧。都暫時會有一個停運或者裁員或者 even 直接關閉的情況出現。咁啊，正正就好似啱 Gary Sir 所講啦，喂，我唔理賺唔賺錢啦，民以食為先。咁啊，連啲餐飲都搞唔掂啦，真係個個可以買定幾包烏冬啦。咁啊，喺屋企睇住烏冬嘅局勢，咁啊，繼續食烏冬。我今朝咧，其實落好難去咧買嘢嘅時候。买个验身棒嘅时候咧，行过见到大家乐啊、吉野家啊呢啲铺头咧，全部都闩晒，咁点算咧？系咪？咁啊嗱，我可以建议阿泽嘅，我咧就喺上个礼拜咧就买入咗8kg嘅和牛，系啦，咁我就食咗一半噶啦，
咁啊，唯有你过嚟啦，我放翻俾你啦。你要基本上养翻只牛好啲喎。我而家嗱，你问我啲学生都喺度问我啊，喂，究竟投啲咩？我话梗系投咩？投和牛啦，喺日本又投翻个和牛农场，起码唔使死先啊嘛，系咪先？都系嘅，咁啊，大家睇住啦。可能真系啊，都要开始储少少粮啊。咁啊 ，Mandy 就话啊，爸爸好大机会跌破100蚊。咁啱啱 Gary Sir 都话啦，系啊，照睇100蚊留下噶啦。咁啊，另外有人问啫。啊，1024啊，点睇咁都要问一问 Gary Sir 啦，咁啊，啊，只1024点睇咧？呢只1024虽然咧今日咧就升紧，亦都系我利是股嘅其中一只，但系我都讲啦，一日咧未升穿100蚊咧，一日你都唔好当佢真系会好炒啊，好正咁样，就一定唔系呢件事嚟噶。我自己咧就觉得安全啲啊，100蚊楼上啦。仲要咧加多樣嘢啊！而家加埋烏冬咧，真係唔好再搞事，真係食得落烏冬先啦。如果唔係咧，真係唔好搞擺咁多喺度咧，賺自己坐得耐。嗱，唔代表你第時冇得賺啊，只不過你要坐嘅時間咧會好長咁解。咁啊有個個又唔同啦。嗱，我就唔中意坐嘅。咁啊最好咧買完之後咧兩三個月咧就可以收翻嚟噶啦嘛，係咪？咁但係我而家睇個形勢咧，呢一隻如果你現時買嘅話，起碼咧都要睇翻半年。冇半年佢都搞唔掂啊！嗯，我自己咧又有个问题想问阿 Gary Sir 啊，上年咧，今年啦，阿 Gary Sir 就话快保银行啊嘛，上年咧其实都有一啲港，都有啲对联啊，啲咩港交所啊，斯摩尔啊，嗰扎都好兴啊，咁样咧见到斯摩尔咧，其实又穿位喎，其实我见佢有红底咧，其实你觉得系咪可以沽埋落去咧？你都唔好话咩啊！打仗，我其实咧，我呢几日咧喺度留意紧打仗有啲咩股系真系会升嘅咧，系得一样嘅啫，啤酒股，哇咁 P K 啊，全世界都系咁啊，即系中意人哋 P K， 唔中意人哋好啊，中意饮住啤酒，系咪真嘅咧？即系啦，食烟咧都搞唔掂啊，所以斯摩尔咧都系泼水啦。不过都系斯摩尔，其实大家睇咗好耐啦，咁啊，如果讲走势嘅话。其实都唔使睇住啊！另外一 part 就啊，之前都系啦，炒高之后喺啊高位跌落嚟，咁都叫做有一个比较大嘅啊向下行嘅走势出咗嚟。去到呢位咧，大家要睇嗰阵时系炒啊电子烟 and 呢个啊大麻 so called 炒高咗个堆啦。但系而家落到呢位咧，其实正正常常，大家睇翻佢，只不过一个。啊，工业股啊，咁啊去度嘅话，其实而家个 P E 咧都叫高嘅，咁啊所以其实有位落落去嘅继续。咁另外只啊388啦，咁啊 exchange， 咁大家都计到数啊，呢啲咁嘅股票啊，数而家嗰个40几倍嘅 P E 咧都系非常之高的，咁个市一唔好咧，你又跟住落噶啦。早起一个星期咧，有人问咧，都嗌大家沽咗去啦，呢啲咁嘅嘢啊，唔好留啦。咁啊，今日如果你睇到图，你就知道其实一唔得，一计翻啊个真实价值，揾翻个合理 P E 咧，呢堆会使得好快。咁啊，即系388就有啊400几蚊啊，早两个星期440咋。咁啊，而家已经几日啦，两个星期左右已经跌咗成啊。70蚊左右落嚟，咁啊，照計咧應該繼續有得跌嘅，咁有沽嘅，咁繼續坐度享受一下先啦。如果買咗嘅話，就恭喜你啦，恭喜你咯，趙偉業，逼住無後歡啦，係咯，你見到今日成個勢都係噶啦，你睇翻沃倫牛熊恆指。你見到啦，22,500嗰邊咧就一嘢啊搞掂曬啦。而家再有啲貨喺手嘅就係22,300至22,500，睇嚟呢兩日咧都係養大佢之後再懟埋佢食和牛噶啦。唉，我都即係冇眼睇啊！而家變上個市，你見到個市而家咧升翻少少嘅22,500，咁但係買得牛仔嗰啲收咗工啦，俾人哋。打晒啊，所以其实今次喂咁正
兜嘢使落去嘅，我都係覺得。咁啊，所以都係好似啱啱一開頭啊 ，Gary Sir 咁講，喂，擺定啲錢喺個褲袋先，即係唔好太需要冒險住啊。咁啊，有排沽喎，我諗呢排。有排沽啊！你见有冇人问？有人问啊？有冇花生股啊？做花生嘅股？有啦，咩嗰啲咩啊？杂货股咯，即系1610啊嗰啲，当然唔系花生啊，物杂货嗰啲其实都可以谂下嘅。咁啊，要搞嘅话就一定系买咩啦？买期货啦！你谂下。而家資源大家都知咩事啦，就玩完㗎啦，一定係谷資源上去，因為係一啲避險嘅嘢啦。第二呢就係講緊糧食方，咁歐洲係靠曬烏克蘭嘅做一個糧食嘅倉㗎嘛。咁你見到咁樣搞糧食一定出現問題，你所有嘅小麥、所有嘅花生、粟米都係出現問題嘅。咁所以呢你要买嘅买期货啦。咁第三样嘢买啲咩呢，就係驚死嗰啲，即係驚打仗，全球打仗呢就係银同埋金㗎啦。咁啊，所以你係唯有係咩呢，用期货呢去做一做个 hedge 嘅啫。嗱，调返转头喎，啲人呢諗住好似买 bitcoin 咁样，好似话会升返上。嗱 ,bitcoin 呢轮买嘢得返37,000。即係要留底嘅话呢，即系唔好话37,000系个底啊，可能越跌越有添啊。系啊，咁啊，始终 Bitcoin 都系存在好大嘅风险。咁啊，如果咁大嘅风险嘅话，你再攞嚟避险咧，咁啊，各合自理啦。咁始终都系非常有风险嘅，只可以咁讲。咁啊，精南呢排仲有啲咩股票睇紧嘅？未开声啊，正南，你正南未开声。诶、hey, ，hello， 诶 ，sorry， 又系咁。咁啊，我又觉得有样嘢值得密讲下嘅，即系我哋喺度，我哋之前个跌市咁长咧，我哋一路系惊紧，觉得哇，咁样跌法会唔会跌翻3年啊咁样？但系如果喺呢个情况下有啲战争啊，有啲其他嘢发生咗咧，咁其实加速嗰个跌势，即系你一嘢炸落去个市咧，会唔会反而对后面？之后个市会好翻啲咧，即系做翻上去嘅嗰个机会啊！喂，窒咗下，讲多次得唔得咧？哎，可以啊！头先咧，佢讲起咧个市，我哋之前一路觉得，个市唔得噶啦，即系要慢慢跌落去啊，或者可能跌3年添啊。但其实而家有啲战争咁嘅事，即系有啲咁嘅事情发生咧。即系会唔会令个市一嘢炸落去个低位？调翻转咧，你系容易啲做咧之后，即系容易啲升翻上去咧，即系换一换啊嘛，嗰个资金。我反而系觉得咧，系要留意翻内地嘅政策系点样。你见到佢其实佢之前部署咧，所有嘅即系股啦，你见到撇股拱晒落嚟啦，教育股拱晒落嚟啦，赌股都跌到好残好剩啦，系咪？咁而家你话加埋打仗，佢可以再跌嘅空间有几大呢？因为之前已经洗咗落嚟嘛，啲水分已经冇晒啦。好啦，到而家再嚟打仗嘅时候，你即係好简单嘅，你估美真係要打呢个核战，美国沽得劲啲定係香港沽得劲啲呀？一定係美国呀、啊、而家仲係呢个超高位呀、啊、你都即係大家都会识睇㗎嘛，淨係睇条线㗎。喂，佢一啲水一蚊翻出嚟嘅时候去边度呢？嗱，呢个先系命脉咯。但系你话系咪真系落去内地或者嚟翻香港？嗱，暂时咧就真系冇呢啲数据去支撑住嘅。但系我哋可以留意嘅就系、是，喺全世界而家都系一个高位嘅美股上面，当佢跌落嚟，我哋要留意一下啲资金第一步佢系去边度先。在上一个季度里面，很多出面的人都说，喂，他一定会落去一些虚拟货币，例如 Bitcoin， 但是今次证明了很明显不是的。但是你说会不会落回去有龙金度呢？我又觉得不是很像，所以呢我都要多一些数据呢才可以跟大家讲到。但是很明显的现在位就是高的，水也都是会抽走的，那去哪里而已。嗯，咁啊，头先阿 Leo 问我有啲咩股睇紧啦，咁我都讲翻啦，因为我其实一直都睇紧一只
即係揸緊只3311嘅。咁啊，今日繼續創新高啦。咁但係回翻落嚟就唔知阿 Gary Sir 點睇咧？33几多啊？3311。啊，3311。呢、這個建築股咧，你見到咧一條咁樣斜線斜上啊嘛。佢都係一個強勢股嚟嘅。你如果見得到咧，其實佢排盤亦都唔太差。咁係爭在咩？唯一今日爭嘅咧就係少少嘅成交量，可唔可以再推佢上去？但係都係講嗰句啊，呢啲股咧暫時嚟講一掉頭咧都係要走啊。嗱咁啱咧，正南咧就講緊呢只3311要留意啊。我啱啱咧其實係睇緊另外一隻嘅，就係、是一隻有相關嘅，就係等我撳翻出嚟先嚇，就係、是、只三星油啊。你見到咧三星油最近咧做出嚟個嗰、那個買咧，嗰、那個升勢咧都做得唔錯嘅，3175啊。咁啊嗱，你見到嘅三星油咧一模一樣咧，好似只3311咁樣嘅喎，一直咁樣升上去啦。如果咧頭先觀眾朋友咧喺度問啊，我又唔識買期貨啦，我又唔識油股又好似似乎咧又唔係太相關咁樣咧。嗱，你試下揀嘅三星油，雖然都唔係太貼近嘅，但係喺冇選擇當中咧，你揀翻呢只咧，我都覺得係穩陣嘅。佢見到最近嘅升勢咧，都係升穿咗高位啦，去到最高價嘅時候咧係6.72嘅，咁啊而家都係做緊6.68嘅啫。咁我見到咧，應該似乎咧就有上升嘅推動力喺度嘅。嗯，咦啊 Leo， 你只貓貓都好壯健下喎嚇。係啊。佢都好百厭啊！咁啊，咖啡貓啊，真係係啊，冇啊！依幾日都喺屋企撚貓噶啦，都冇咩嘢做啊！其實早幾日就諗住去牛角島食埋最後一餐，但係都係去唔到，咁啊而家就停曬啦。咁啊冇啊！其實股票嘅話，其實都好似啱啱所講啦，都係。比較靜啲啦，見到其實今日或者上個交易日咧都有比較大嘅成交，即係跌市大成交，其實都係嗰句點解今日會咁多嘉賓話喂小心啲倉啊，套翻錢會比較好啲嘅，就係呢咁嘅市況咧，其實見到投資者啊或者主船嗰個都係唔係想太承受咁多嘅風險啊，所以都係比較悶咯個市。咁啊，放翻啲錢先啦。你話要睇得透，係如果你話要睇得透呢個局勢咧，咁啊，不過我諗咧，即係有睇 Up TV， 我哋即係個好窒啊，正南，你一講到啲重要嘅嘢咧，就窒咗下。係啊，sorry， 又翻嚟啦。是啊 ,sorry, 仲听唔听到啊，听到啊，是啊，我又返嚟啦。是啊，其实我又觉得即係。你唔俾佢讲喎。是。最重要嗰下就窒咗啦。係咪黄标开返个咪开返个咪。正啦，係咪諗住介绍喺边度揼成骨啦，跟住就。好啦，封晒啦，封晒啦，正南，系啊，我哋俾人监控紧噶，系啊，我又翻嚟啦，系咪都听到啦？听到啦，啲观众朋友好唔耐烦啊，你讲咩一半唔讲喎，究竟喺边度嚟嘅咧？系啦，想讲咩咧？我系啊，诶，嗱 ，Leo， 系咪有啲料到咧？真系啊！真係，而家啲 AI 好勁啊！係啊，嗱，叫咗你啦，啲秘密嘢又唔好留到最嬲尾先嚟講啊，一開頭就講啊嘛，係咪？咁啊，冇計啊，咁其實大家都睇住啦，啱啱講咗咁多，其實你之前講緊嗰堆823啊，本港嘅房地產其實而家都受緊壓啦，其實走勢咧，本地嘅房地產咧都有一個比較明顯嘅轉勢嘅，咁。尤其是係財政司司長啦，陳茂波啦，咁我話唔俾追租咁樣，咁啊成堆嘅本地地產股啊或者收租股咧都冧曬落去，咁其
其实都冇咩特别嘢可以做啊。喺呢个咁嘅时候，其实呢啲股票或者疫情相关嘅，你以为佢会升之前炒一浸嗰啲1137啊嗰堆咧，咁其实都唔系太喐。咁其实都系好似啱啱所讲啦，就咁睇嘅话，其实真系可能 hold 啲个股啊，啱啱提到九专啊，呢个61啊，呢啲咁嘅个股去炒会比较好啲嘅。如果唔系咧，受板块或者受气氛牵连嘅板块咧，其实都预咗奶嘅。咁正行啱啱你想继续去边度读啦？可以讲多次嘅喎。继续啦，嗱又 hang 咗机啦，即刻系咪咧？系啦，即系搵唔到。系啦，嗱，但系咧，头先咧 Leo 讲咧就话，楼嗰方面嘛，嗱，其实咧，我唔知 Leo 知唔知，其实我嘅出道咧，反而唔系股行先嘅，我都系投资喺楼嗰度行先嘅。嗱，你问我，我而家做紧几个部署啊？第一咧就系我手头上咧有都仲有啲楼喺度啊，咁我而家咧准备咧就换马啦又。点解咧？讲紧嘅升幅咧都由2018年我再入咗一啲货啦，咁去到而家咧，其实都仲升紧噶。咁我就会咧见到而家呢个状况又做翻九成按揭啦，系咪？咁啊嗱，但系咧要做一样嘢嘅，呢样嘢就系要睇翻个人嘅资金压力重唔重啦，同埋你过唔过到呢、這个即系、就是、你还款嘅能力嘅测试啦。如果做得到咧，其实我觉得咧都系第二个嘅机，即系又系一次机会嚟嘅。咁我都系尝试紧换马嘅啫。咁啊，因为其实喺香港楼市咧，又高就高高换马，低又低换马啫。咁啊，你话而家系咪一个适当嘅时候？对于我嚟讲，我啊觉得喺而家系低位啊嘛。咁我层楼又赚紧钱嘅情况底下，我咪喺低价嘅时候换入一啲高资质嘅高质素嘅楼啊。跟住然之后再坐上去咯，咁啊，况且因为赚咁啊，嗱，但系调翻转头，如果你系楼里面唔系赚紧钱咧，这个动作一定赚钱嘅时候咧，先至可以做呢个转马嘅行动啊，喺楼上面，咁啊，呢个系纯粹喺投资嘅角度咧，同观众朋友啊讲解一下或者分享一下啫，咁啊，因为喺上一次咧，我做呢个操作嘅时候咧，直至到而家咧。都是赢紧钱的，咁啊，呢个又系少少嘅叫楼市上面嘅心得啦。系咁啊，系啊，咁都系啦，好似啱啱崔生又话有机啦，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咁啊，有冇啲唔同嘅机遇啊？咁啊，除咗喺股票市场之下咧，其实今年嘅市咧，咁啊，都喺唔同嘅 segment 啊，例如楼市啊，或者 even 铺市啊。上面都有唔同嘅機會可以俾大家爭取到嘅，咁啊而家個市咧其實就跌定咗啦，咁報翻恆指先咗22,540點啊，跌緊227點嘅，咁啊成交到而家咧真係唔少啦，咁啊都差唔多去到900億左右啦，咁啊按照翻啱所講啦，都係一個跌市。咁啊，但系成交咁啊，已經連續 keep 住幾日嘅啦。你明顯見到個市況真係唔止吹保守啊，咁啊，直頭係見到啲人入貨咧就拋曬出嚟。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個市況啦。咁啊，仲有最後幾分鐘啦。咁啊，喺呢個時間咧，想問阿 Gary 就，呢啲咁嘅市係我哋真係做一啲股票可以發掘到，定係其實大家真係買棵菜啊，好過炒股咧？我又覺得咧，而家最好啊進行咩咧，就係、是、一啲超短炒啊，即係頭先我哋譬如發掘到嘅有隻1961嘅，你見到佢升緊上去，動力又夠嘅，咁你買落去咧冇問題。但係咧，我都係有一個原則喺度嘅，個原則就係你今日咧賺咗錢咧，就今日好走啊。咁啊，點解咧？因為你過夜其實就係一個挑戰緊咧市場上面嗰、那個流動性嘅風險喺度啊。在这个这么动荡的时间呢，你去进行这个挑战不是不得，你的本钱第一是很多，第二你根本就不 care。那如果两样都不是的话呢，我就建议即时呢就止蚀，即时止赚，那就最好了。那不过夜呢是我一个今时今日的这条线来的。嗯，那好啊，那啊今天时间差不多了，那因为下一次都有少少那些 gear 要准备。那啊
今日就去到呢度啦，咁啊好多谢 Gary Sir 啦，喺咁嘅市况咁啊，同大家啊做好多唔同股票相关嘅分析咧 ，even 楼市都有佢嘅啊见解可以 share 到俾大家嘅，咁啊我哋下一次再见啦，拜拜，拜拜。